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敗家啊！今日咧，終於都可以拍呢條關於我手頭上嘅潤唇膏、護唇嘅產品，同埋咁眼見啦，企喺度嘅，凍企晒喺度嘅，一支支啲凍起身嘅，呢啲咧就係一個啲有色嘅潤唇膏或者護唇膏，或者唇膏嚇。其實有色嘅全部喺度，而瞓晒喺度呢一欄嘅朋友呢，就係冇色嘅潤唇膏或者係護唇嘅產品。而我分之為嘅呢3支呢，就係為之夜用嘅，夜晚瞓覺睡前搽嘅護唇嘅產品。咁即係日用夜用，好特別係咪？好似某一種類型嘅產品咁樣，咪分日用同埋夜用。OK， 係好特別嘅，係咁點解呢？就睇下先嗱，譬如好似 for example 啦，呢一個乜啦咩，好似喺度係咁呢，佢呢一個 lip balm 咧好好用嘅，你睇下我都用到七七八八啦。但係個麻煩之處就係佢要用唇掃，咁其實佢用唇掃嘅呢一個。咁夜晚我愛嚟夜晚瞓覺睡前用嘅，咁其實我就因為有時有啲都懶惰嘅，用手指得唔得咩？得，但係污糟啊，所以我會用唇掃都係。咁所以咧我衍生呢一支，咁呢支同一個牌子嘅，咁呢支都係話係精華啦吓 OK， 咁所以我都會用翻呢一個牌子。都係好好用嘅呢支精華嗱咁樣嘅，好方便，好似 lip gloss 咁樣嘅。其實佢有隻係有色嘅，呢一隻冇色嘅。咁你可以當佢 lip gloss 用都得嘅。呢個其實夜晚用咯，我主要其實日頭都有試過搽嘅，即係貪方便啦。咁而呢一支咧 Katie Pro 嘅咧就係一支 lip serum 嚟嘅，好特別啊，因為好少會用到有呢個字眼啊。咁佢個頭都好特別嘅，你睇下，好似有啲 eye cream 咁樣嘅。咁佢凍㗎，個頭搽落去隻手而家凍冰嘅，有冰感嘅，咁樣搽翻落去個嘴度嘅。咁呢個都好好用嘅，呢個都用咗一陣子㗎啦。呢一個咁其實呢3樣嘢咧，夜晚睡前用嘅產品咧，我已經用咗一陣子㗎啦。咁其實我會是但用一樣嘅嚇，當然係我冇話溝住嚟用啊，或者係用幾浸咁犀利嘅，我就係用咗支絲林就用絲林就算噶啦，用咗呢個一個，即係我唔會再搽啦，太懶啦，我都係。咁呢一個咧，其實咧 Freshly 嘅牌子咧，我想試好耐噶啦，咁但係嗰日就見到有個呢個係 lip treatment，咁我就試咗呢個係 OK 嘅，比我想象中為之好嘅。因為其實點解咧，我好怕啲潤唇膏有一個密立嘅個情況，嗰個感覺啊，咁我係唔中意嘅嗰種感覺。咁呢個都 OK 嘅呢個。咁然之後咧，見到就係會有呢支 DHC 嘅橄欖嘅，以前係用粉紅色嘅，收尾橄欖我試下呢一隻啦。咁都係好好 casual 咁樣用下，呢個有時會出街用嘅。咁而呢兩支我都係出街用嘅。咁呢支之前我擺喺公司，呢支係敗家師姐介紹嘅，就係話說有一日我哋行下街，喺希慎道有間賣首飾嘅，有個 corner 咧係賣呢一個產品。咁呢個係一個呢個係一個西班牙嘅牌子，聽聞係好多人去西班牙都會揾呢個牌子做手信嘅嘢，咁好好用嘅呢一支都真係真心好用。我都有買支 hand cream 都好用。咁呢支平時有時候我都會擺喺公司，咁嗰日唔記得帶唇膏係新，咁我就隨手就擺咗落個袋度，咁所以今日就介紹埋俾大家嘅。而呢一支咧，其實咧我覺得都好好用嘅，同埋咧sales 姐有介紹過咧，佢呢支可以做磨砂。咁點解做磨砂咧？其實佢係唔可以做磨砂嘅就咁，但係教我咧就加砂糖。咁我試過嘅，我試過2次 work 嘅。好用嘅都真係。咁有時我夜晚瞓覺冇留意到，即係求其搽嘅時候隨手搽呢支厚厚地咁樣搽多1-2浸咧，都瞓覺 OK 嘅呢支 Overnight 度。咁 so far 呢支咧就係呢個 Hermès 嘅係
係啦，我要讀翻正個音先，其實都唔知係咪啱嘅，是但啦，愛馬仕啦嘅潤唇膏嘅。咁呢支係新嘅，冇用過，因為其實點解會有咁多？仲有呢支，因為呢支其實一個 gift 嚟嘅。咁當其時收到就有個盒咁樣啦，咁唔係有個盒，有個波波，好靚嘅。咁佢其實佢成個呢個好似係聖誕，好似係。咁佢其實佢成個裝飾咧，等我放翻落去先，還原翻咧。佢呢個禮物咧，死我都唔知點樣，即係嗱，即係其實係咁樣嘅，係開心嘅收到呢個禮物嘅時候，因為佢其實係我睇下先，我還原唔到嘅，點解當其時係咁樣嘅咧？係咁樣嘅，係咁我正常覺得還原唔到，因為我收咗嘅時候我係拆噶嘛，我唔係要還原翻去嘛。anyway 啊，冇時間整啦，算啦，由佢啦。咁佢就包咗喺呢一度，咁好靚嘅，收到嘅時候真係呢個都真心靚嘅，咁就係有個波波咁樣包裝住到，咪擺翻到時。咁動起身嘅咧，就係一啲有色嘅潤唇膏或者係唇膏。我諗真正唇膏嘅可以叫做係咁樣，呢三個先至係啦，呢三個係嘛，拎埋去一邊咁樣啦，係咪 OK？ 唔使啦。咁呢個 Gloss Lip 唔係 Lip Gloss Lip 黐線，係 Lip Gloss 嘅。咁好啦，跟住擺埋一邊先啦，呢個。咁跟住咧，呢啲咧都係一啲有色嘅潤唇膏，我形容為咁呢個咧我要講先嘅，因為好搞笑，點解咁細支喺度嘅？呢支係 mini 嚟嘅 gift 嚟嘅 free gift 嚟嘅。咁話說咧，俾大家睇下，佢真係好得意噶。對於呢啲 mini 咧迷你版嘅嘢咧，真係零抗拒。你睇下仲要咁多喎，有幾多啊？睇先，佢呢一個係 free gift，但係有1.3 gram 0.04安士喎，哇幾抵！呢支 free gift 嚟嘅，咁點解有咁話說點解會有呢支呢？就係因為呢，我好想試呢支 Prada 啦。咁呢支 Prada 係又係嗰啲體溫嗰啲 pH 根據體溫去唔同噶啦。咁話說我嗰日就想買呢支，咁我就去咗 Sogo，咁啱 Sogo 就感謝節。係咪叫感謝日啦？或者 OK，咁跟住咧，佢就買2支唇膏咧，即係喺呢個喺 Prada 佢專櫃度咧買2支唇膏咧，佢就會送一支 mini 俾我 mini 版。咁所以如是者咧，我就揀咗即係呢支，我係因為本身係真係去買噶嘛要。咁如是者咧，我就揀多一支，另外呢支咧就係有色嘅潤唇膏，就係咁嘅。咁我陣間會試一次俾大家嘅。咁而家分別咧，佢哋個分類咧，我諗個紅海就係咁樣分開佢嘅。點解咁樣分開佢咧？唔知另計啦。呢邊呢4支係根據個人嘅體溫個 pH 值咧嚟去睇下個顏色係咩顏色嘅。而呢邊呢4支咧係本身已經係有色嘅潤唇膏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個分別就係咧，呢個係因人而異，顏色係全部個色通係一樣嘅。呢個就唔同啦，就變咗有色嘅潤唇膏。咁我開一次俾大家睇先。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好特別啦。呢個係呢個係因為全部都有啲唔一樣嘅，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咧，每日都用緊嘅咧，就最主要咧就係我每日都用緊嘅係呢個，每日都用緊嘅就係呢個 Dior 你知，因為呢個真係好好用，所以我係每日都會用嘅。咁我即係你見到睇到翻幾支，呢個我已經係呢一支已經係講緊第3支。咁滯㗎啦，咁所以其實係每日我都會用到嘅一個潤唇膏咯，叫做 OK。咁好啦，我而家試上手啦。咁首先就試 Prada 先啦。咁 Prada 出嚟個效果，睇下嗱，大家可以睇一睇我究竟我而家搽落去隻手度，其實冇乜色㗎，而家可能即係咪隻手凍咧 ？OK， 我哋搽咗啦，少少啦。叫做少少色啦，又可唔可以？咁好啦，我就再試呢支 MS 嘅呢支，咁都係啦，差唔多色啦。其實佢其實你好得意㗎，我覺得係，因為咧你睇下
呢4支都唔同色嘅嘢，但係出嚟個效果咧好笑啊！我做咗實驗㗎，其實出嚟嘅效果咧，其實係差唔多色嘅。嗰個化學成分唔知係咪差唔多咧，所以出嚟個效果係差唔多色。咁呢支就係我日日都用緊嘅 Dior 啦。咁嗱，你睇下係咪啊？Dior 呢支會深色啲之外，其他嗰幾支咧都係差唔多色噶。大家睇唔睇到？睇咪到呢個？你睇下係咪啊？全部都係差唔多色噶。咁其實好一致噶，即係咪講緊我個體感係咁樣呢？係嘛？所以你睇下好一致嘅，呢度幾隻色都係咁樣噶。你睇下係咪啊？好啦，咁而家我試完呢個左手，就係一啲根據個體溫唔同嘅有即係潤唇膏啦，叫做都係咪？咁同埋呢個黐埋咗添，OK 咁樣啦。咁而家我試咗右手邊，就試落左手度啦。好啦，而家左手邊呢4支咧就係本身啲有色嘅潤唇膏嚟嘅，係啦。咁就有色嘅潤唇膏，咁呢個咧，其實有色嘅潤唇膏咧，呢度咧我就試咗呢個先啦。因為其實 Dior 真係我個其實好老實講咧，我好多年前咧就有買 Dior 嘅嘢嘅，但係咧我好多年前買 Dior 嘅時候咧，佢就買咗佢嗰支個 lip gloss， 但係嗰支 lip gloss 咧好似好立嘴咁樣噶，好黐立立咁樣咧，跟住我就放棄咗啦。咁我就一路都沿用翻呢個 Chanel 嘅化妝品同埋呢個護膚品，唔係化妝品護膚品都有用佢嘅，但係最主要係佢啲潤唇膏啊、唇膏我都係用 Chanel 嘅之前。咁但係疫情前咧，我主要係 Chanel 加一支 YSL 嘅啫，好坦白講。咁就冇其他嘅。咁但係咧，一個疫情咧就將個嘢改變晒啦個世界。咁點解咧？咁我陣間再同大家分享嘅。咁嗱，首先呢一支啦，咁我而家搽嚟呢度啦。OK。咁你見到啦，因為始終佢係支有色嘅潤唇膏，所以佢其實係會比較深色啲嘅，比起頭先我試嗰幾隻，試嗰啲跟 pH 值嘅，因為可能我係咪我個人嗰個體溫咧係唔係話咁高咧，所以就會咩啲啦。嗱，呢支就係而家呢支呢個咧就係呢個Prada 嘅，呢支係 Dior 嘅，咁呢個咧係 Guerlain。係啦，咁呢個就係 Kiss Kiss 系列嘅。咁咧點解我會買呢個咧？就因為我覺得好靚啊，嗰個 packing， 同埋我見上網人哋都有話呢一支係好潤噶。咁你見到啦，咁佢啲色都 OK 嘅，珊瑚咁樣色咁樣啦。咁其實咧你睇翻咧，我而家凍喺度呢啲咧，我中意啲顏色都差唔多嘅啫，都係來來去都係呢啲色。搽上嘴咧係會比較淡嘅。因為我冇血色啊，所以其實我只係想有啲血色，唔好俾人哋覺得我好病咁樣啫嘛，所以冇乜所謂嘅。咁你睇到啦，而家呢度4隻色，咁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咧，即係最尾呢一支咧就係 YSL 嘅。咁點解我話咧有個故事咧？就係我疫情前頭先同大家講過啦，疫情前咧 YSL 咧有一支咧中間有個心心嘅，我唔記得大家記唔記得。咁其實嗰支咧係好潤嘅，咁我亦都好中意嗰支，咁我都。但係疫情後咧，佢冇再出過啦，嗰個咁，但係個 sales 姐姐就話俾我聽，呢一支都係等於嗰支嚟嘅啫，都好潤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支啦。咁點解話疫情之前我係好多 Chanel， 收尾疫情過咗之後就冇咧？就好簡單嘅啫，係因為疫情前買落嘅嘢咧，經過一個疫情咧已經過晒期啦，咁我就全部都掉晒噶啦。講真一句，咁我其實都掉晒，我又唔想買翻同樣嘅嘢喎，咁所以我就試咗其他嗰啲嘢，咁就試咗面前呢一紮啦。咁點解咁我就見到上網推除咗 Chanel 有啲好用咧，咁樣就有啲朋友仔就話Dior 呢個好好用嘅，咁所以我就試咗一支呢一個，我買咗一支呢個嚟試，因為之前佢都話成日專櫃成日斷啊咁樣啦，我買一支嚟試啦，一試難忘，愛上咗佢，因為你睇下。幾簡單嗱，而家呢一支就係啦，即係
呢一個就係呢個就係 Dior 噶啦，呢支嚟噶啦。咁所以覺得啊好好用喎。咁繼而之後咧，我就用咗呢支已經係我第3支噶啦，已經係用咗。好少可同一個色系我會用咁多支嘅。第一次坦白講，就算之前 Chanel 都好啦，我都唔係不斷用緊同一隻色嘅，可能都係類似接近嘅顏色啊，或者其他嘅唔同系列嘅接近嘅顏色嘅嘢咯，就唔係話同一系列同一個顏色，我係不斷咁樣去用同一支嘅。咁呢個係真係第一次，好坦白講。咁原因好簡單，好用方便。啱我啲懶人嘅。咁而呢一支點解會有呢支嘅出現呢？就係因為我用緊第3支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不如試多隻啦！呢個既然咁好用呢個系列，咁我就買多咗呢一支嘅。咁佢係比呢個深色啲嘅，就係點解呢？有時呢個咧搽出嚟係比較粉紅啊，咁所以咧我就會買支呢支。你見到呢個咧係比較有少少橙橙地嘅，咁嚟帶翻一啲色，即係唔使咁悶啦叫做。咁而呢一個咧。你見到呢個比較粉紅啲嘅，其實都似嘅，搽出嚟嘅色，咁樣睇唔睇到啊？大家希望睇到啦嚇。OK， 算啦。咁所以其實睇出嚟嘅色係都似似地嘅，咁樣睇係咪睇得到啲？係啦，希望睇得到啦，咁樣咯。或者咁樣唔得，咁樣都得，係啦，咁樣咯。你見到個色通啦，係咪？咁跟住然之後咧，咁我有試下就。即係用呢一支啦，叫做咁都好 OK 嘅，咁所以我就好極力推介呢2支俾大家，性價比亦都好高。坦白講，咁呢一支咧其實純粹個人好奇，咁你見到好得意嘅，眼前咧收得太快添，眼前呢3支咧，呢4支都係一啲好唔同啊，呢2支好接近嘅，你見到呢2支都好接近嘅顏色嚟嘅，佢出嚟嘅其實都差唔多嘅。呢支同呢支，呢支 sorry 呢支同呢支，但係坦白講咧，呢一個咧我有試過出事嘅，就係有一次我用佢咧，出席一個活動啦，咁跟住活動完咗之後，咁戴口罩啦，咁啊翻屋企啦，搭車啦，好焗咁樣啦，翻到屋企我除咗口罩之後，嚇死我自己㗎，因為點解咧？個嘴唇係粉紅到不得了㗎。好粉紅，係個 sharp 嘅 pink 咁樣嘅，好似好粉紅。咁我就覺得，咦？點解發生咩事啊？所以其實呢一支咧，令到我咧，其實收尾後期我都有啲擔心出嚟，哇！會唔會好恐怖啊？咁樣咧，而有啲卻步嘅，而我冇再翻，即係我唔會諗住會再 repeat 呢支嘅咯。即係唇膏，我覺得我都 OK 嘅，因為好 smooth 嘅，佢都好好用嘅。但係如果係佢呢一支嘅話，我就唔會啦，因為好似對我嚟講嗰個適合度唔係咁高啊。咁橫掂我依支我都仲有支潤唇膏係未用嘅，咁所以我都唔會再短期內唔會補噶啦。而唇膏我亦都有一支未開，咁呢支咧，俾大家睇下呢個原盒未拆嘅，點解咧？因為未就係 pat 痕咯。見到阿蕾之女王咧，咁佢其實有一個廣告 IG 嗰啲 story 廣告啦，就介紹阿蕾之女王係用呢一支噶啦，有講過咁樣啦。咁佢咪又羅有痕走去買咯，咁樣咁嗱就係咁樣色嘅，所以未開過全新呢支就係點解就係有呢支唇膏喺度啦。其實我唔知會唔會用，可能到最尾或者隻顏色未必啱，就可能送俾媽咪啦。係啦，媽咪可能都 OK 嘅呢隻色，係啦，咁所以我呢一支係我不嬲一路都冇開，連個盒都仲係喺度嘅。咁其實本身呢一支咧，咪喺呢個橙波波裏邊嘅，其實個紙袋裏邊咧都有呢個 packing 喺度㗎。咁因為話説就係個姐姐就係好似話，因為個姐姐知道係送禮物嘅。係啦，咁所以咧，佢通常咧，如果你係送禮嘅話咧，佢幫你擺埋支唇膏喺裏邊 pack 好晒，擺落個紙袋度咁樣俾你嘅。咁所以好開心嘅收到呢個橙波波嘅話，係啦，咁 OK 嘅呢個。咁其實除咗即係嗱，我想講咧，就係點解會有 Dior 呢兩支嘅起源咧，就完全咧，我覺得咧就係關呢支唇膏事嘅。咁係，因為 YSL 咧係反而帶我走入咗 Dior 呢兩支唇膏嘅世界嘅。咁點解我咁講咧？係因為咧 YSL 呢一支唇膏嘅 texture 咧好腍啊，我唔知點解啊。
我當其時咧，我買支唇膏嘅時候咧，買咗3支嘅，買咗2支呢啲有色嘅潤唇膏，一支我自己，一支我媽咪。另外我就再加咗一支就咁嘅潤唇膏。出事點係咩咧？好腍支唇膏。咁咧，我媽咪話俾我聽，佢試過咧，佢開到咁樣搽唇膏啦，擰唔翻落去。咁我話：你試下再擰高啲得唔得？佢話：哇，擰高啲。跟住然之後更加擰唔翻埋去，咁就試下佢先再擰咧，先擰得翻去。唔知點解，可能佢係好潤，所以佢係因為個乳木果成分多咗，定係啲咩多咗，令到佢好柔軟咁，好腍咁樣啦。咁所以變相我就反而唔係咁中意個質感，因為點解咧？其實咧，我係只要輕輕一搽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呢一隻色啊，呢度啊，輕輕一搽咧，佢都好似搽咗好多咁樣噶。咁有時我要攞紙巾印㗎，我驚太多，因為我想有少少啫，我只係唔想俾人覺得我有個病樣啫，而唔係話我要好紅唇啊、好厚妝啊嗰啲咁樣嘅。咁所以咧，變相咧，我其實變相我就唔會再 encore 佢嘅原因就係呢樣嘢咯。咁我就帶領我走入咗呢兩個世界，呢兩個係勁方便、勁好用。咁所以其實而家我主力係咁樣嘅，老實講，因為呢兩個係啱啱新離開，支湯福入咗手一輪。因為之前話成日專櫃都斷，咁嗰日行過新城市見到佢有現貨，有喎，行入去，咁個 sales 哥哥話有啊，咁我就買咗咯。咁我唔知啲人話幾難買啦嚇，咁總之我又唔覺得係難買啦，總之就買咗啦。咁而呢一支嗰日都係好快就，佢又冇話斷貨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so far 都OK 嘅。咁如果你問我，其實唔需要帶咁多嘅，最值得去買嘅，好方便嘅，值得嘅，呢兩個夜晚嘅，呢兩支日頭嘅足夠啦。好坦白講，以我呢個嘴唇咁麻煩嘅人，只要你係咁樣已經係夠晒皮㗎啦。我覺得夜晚，哎呀呢支 sorry， 夜晚呢度咁樣嘅，日頭係咁樣嘅，最多你就加埋呢一個啦。我覺得咁已經夠㗎啦，好好用㗎啦已經。你話哦唔係嘅，我唔想要呢一支嘅，取而代之你可以呢支平版可以用呢支，我覺得呢支都可以嘅。但係呢支同呢支嘅分別呢，有嘅。呢個頭好好用，因為真係可以撫平翻啲少少幼紋啦，個嘴唇嗰啲唇紋啦。咁呢個就真係佢所謂嘅出紋，但係佢真係佢冇乜太特別。即係我其實佢雖然話係出紋，但係我當佢一支普通用潤唇膏咁用嘅啫。坦白講，咁我冇話好特別佢咩嘅。咁而 MS 呢支咧，MS 呢支咧好痛苦，你個讀呢個名愛馬仕呢支，咁咧就冇乜。我唔知，因為我未開始用，但係咧我用呢一支嘅時候咧，佢係 OK 嘅，佢真心 OK 嘅，佢係好潤嘅，同埋搽落去薄薄一浸已經好好噶啦。咁其實因為我係其實好怕好立啦，一搽落去係好厚嗰個感覺嘅。咁其實佢唔會嘅，佢呢啲都係薄薄一浸咧，咁其實已經係夠潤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個好之處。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日常嘅話咧，你想 keep 嘅話 keep 呢兩支加呢兩個就乜都夠啦，一夜咁就已經夠啦。咁如果你話想入手佢嘅，我覺得可以試其他色咯。呢一隻色就你自己要考量咯，即係因人而異咯。我覺得，因為我就有個咁嘅經歷嘅，咁可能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噶嘛，因為佢呢個係按你個體溫啊、個 pH 值咁嚟去做噶嘛，佢改變噶嘛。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個體溫係比較，我應該係偏低嘅，咁所以嗰次一焗就唔知點解變咗咁深色啦，即係好奇怪嘅隻色真係咁，所以我就有啲卻步啊。咁另外仲有一個好好用嘅咧，就而家應該冇再出啦，好似我冇記錯 L'Occitane 呢個係我啲存貨嚟嘅。咁因為佢好用，所以即係佢好用，佢好用㗎。咁佢有少少色㗎，搽大俾睇下，佢係咁樣㗎，有少少色㗎，所以佢亦都潤嘅。不過老實講，佢比起呢啲咧，佢係比較有少少黏。嘅呢一支，咁但係好用嘅，所以呢個其實係我最後一支存貨嚟㗎啦，已經冇㗎啦，係啦，就咁多。咁而呢一個咧 R 咧，其實呢一個牌子就係韓國嘅，咁韓國嘅
做衫嘅牌子。咁呢個我代購幫我喺代購嗰度買翻嚟嘅。咁其實咧，你見到咧佢好，因為其實我見到都幾好啊。佢係好似好深色啦，你輕輕推開佢啦，其實推開佢啦，其實佢搽上嘴係可以唔係咁深色嘅。即係你推翻好少少啦，其實係咪？你推一推個嘴嗰度，落翻嘴嗰度就冇乜色。你睇亦都好容易啦，冇咗色咁樣滯。咁可以呢個推一推佢，所以都都 OK 嘅。有少少粒，有少少粒，呢個都有少少粒嚇。呢兩個都係有少少粒嘅。咁如果你話冇咁粒嘅咧，係呢啲，呢幾個都冇咁粒嘅，呢啲真係冇咁粒，真心嚇。咁所以好個人嘅呢啲有。我自己比較怕粒嘅，咁所以我就唔想咁粒嘅嘢咯。所以呢個我都係換味性質，咁玩下咯，又唔係好貴，我覺得 OK 嘅呢一個。咁見啦，頭先呢啲咁樣啦，我好懶惰。呢個咧已經係頭先我諗一開波搽到而家超過20分鐘啦，係咪？咁大家睇到個顏色啦，其實你見到個顏色嘅。或者我 turn 翻少少，係啦。咁咧個顏色咧係好粉紅噶，見唔見到啊？好粉紅噶，而家其實成個色係好粉紅嘅。同埋咧，你見到咧佢好一致噶喎。咁就係好得意嘅一樣嘢咯。嗱，唔同色但係好一致噶喎，佢哋都。咁其實佢哋個配方可能大同小異啦嚇，但係最主要就係你個人嘅體溫咯。即係你見到啦，你個人嘅體溫，呢4個唔同牌子。佢本身個唇膏顏色係唔同嘅，但係出嚟個效果大同小異嘅啫。所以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去買嘅話咧，唔需要買咁多支。OK， 你可以試買1、2支。咁如果買1支嘅話咧，真係一定買呢支嘅，性價比高呢支。咁佢哋個價錢個排序咧。係咁樣嘅，我冇記錯。咁呢支最平嘅，應該冇記錯係呢支定呢支咧？好似係呢支，好似大概係咁樣嘅，應該個價錢應該係差唔多。我冇記錯，呢兩支因為差唔多價，唔會差好多。咁呢兩支係貴少少嘅啫，但係呢支一定係最貴㗎啦。呢支係比呢支更加偏離行，呢支係真係偏離行道嘅，呢支係貴嘅。咁冇辦法，呢個牌子嘅嘢冇嘢係平嘅，好坦白講真係。咁而呢一邊呢啲咧就真係全部都真係差唔多價錢嘅啫。咁所以只不過我覺得如果你真心你想好方便啊用嘅話咧，你可以咁樣買咯。你話我都想有支輕便嘅咪呢支咯，隨手擺咯，又唔使驚佢花咁嘅性啊。我又想揾支特別啲嘅喎，呢支啊，呢支我覺得好特別，因為點解咧？佢係藍色嚟噶嘛，但係藍色佢搽完出嚟係呢啲色啊嘛，咁我覺得換味係好啲嘅，感覺良好啲嘅，特別啲嘅，有效果出嚟嘅。咁你呢啲本身或者你呢一支Tom Ford呢支都係嘅，透明嘅，你見到係咪透明嘅？咁但係佢又出嚟個效果，佢又好好嘅喎，都呢支都好用嘅。呢支我有搽過上嘴嘅，全部都有搽過上嘴都 OK 嘅。咁但係我真心嘅覺得真係呢一支嚇，講10次都係呢支嚇，好嘅嘢、重要嘅嘢講多幾次，咁就係呢支嘅。咁而呢一邊嘅話咧，其實每一支都 OK 嘅，只不過我話即係我自己個人咧，個 texture 咧 for 我嘅話咧，呢個我就一般般咯。咁你見到全部喺我個世界裏邊都係好一致到嘅啲色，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我個偏好都咁，所以都 OK 嘅。咁同埋我好懶嘅，其實譬如好似呢幾支啦，你見到手上而家係咁樣啦，或者我試呢幾支先，呢度可以擦咗佢先。咁我咧而家咧，其實咧你唔好以為我係用咗一啲卸妝水啊，我俾大家睇啊。其實我係冇用到卸妝水，我只係用咗呢支性價比高嘅化妝水。OK，呢支化妝水啊，咁我就擠咗啲化妝水落去，咁我就捽俾大家睇。嗱，呢個就係點解話護唇膏同埋潤唇膏個分別。我只係用化妝水啫。
就出甩咗呢啲色啦。睇唔睇到啊？係咪好好用啊？其實係咪？所以我幾中意用呢啲，係因為佢唔係話真係食落去個嘴唇食得好犀利咯。咁同樣地啦，呢邊啦 ，OK， 嗱，接俾大家睇，接俾。咁呢個又係啦，呢邊啦，抹呢邊啦嚇。咁你睇到，其實係好易抹走佢嘅，即係唔係話咦，我係咪一定要用卸妝先至得咧？咁唔係嘅，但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 ，compare 翻頭先嗰個有色嗰啲咧，呢一個咧係會食得比較耐啲嘅。咁所以咧，大家補色嘅時候咧，就要多多留意啦。因為點解咧？同埋呢一個咧，佢有我懷疑佢係咪有少熒光劑咧？你睇下嗱，抹出嚟咁樣嘅喎，抹出嚟咁樣嘅喎，仲有少少嘅喎。咁我覺得啦嚇，你問我嘅話，我覺得食色嘅話咧，好似感覺上咧呢邊呢啲咧係食色啲嘅。你睇下係咪啊？你睇下頭先呢邊抹得幾乾淨，啱唔啱啊？係咪啊？咁所以有個好處同埋唔好處喺度咯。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你問我覺得好用嘅話咧，會係有色嘅潤唇膏，我覺得好用啲嘅。只不過如果你話懶惰嘅話咧，呢一個咧，其實我點解會覺得買即係呢個 pH 值呢啲會方便啲？其實因為我開頭咧好低能㗎，我 concept 就係咧好懶㗎嘛，我又唔會攞個鏡出嚟照嚟搽喎。咁我覺得成日我都覺得唔知畫咗去邊，就畫到個小丑嘴咁樣啦。咁我就喺度諗，pH 值嗰啲咁出咗少少界都唔係咁覺啊嘛。咁我原意我就係咁樣去諗呢件事嘅。咁所以變相我就嗰陣時點解就買第一支係根據人體嘅體溫去唔同嘅值出嚟咧，咁樣就係點解會有佢嘅出現啦。咁所以個原因就係咁樣嘅啫。如果唔係，其實平時咧都冇嘅。咁唔同嘅牌子，所有嘢我都有試過嘅，叫做啦。咁當然啦，我唔係試盡啦，仲有其他牌子嘅。咁我唔想再去儲咁多啦，因為我覺得用完先算啦。呢度已經好多啦，其實。咁其實我另外有2個牌子我都好想試，但係其實我買來買去都係呢一啲色嘅。咁我不如搽完先啦。如果我下次仲買咗另外一啲新嘅牌子，我可能拍一啲 views 啊，或者拍一啲好短嗰啲嚟同大家再加插去分享，咁可能都 OK 啦。咁我所以就 that's why 我哋今日就分享咗先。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俾到大家個意見啦。咁如果大家亦都有嘢可能 share 俾我嘅，俾你哋嘅意見，咁都可以喺我呢段片下邊個 comment 度打少少嘢，話俾我聽，可能你哋而家用緊啲咩 product 都好好用，咁都可以分享一下嘅。因為我個嘴唇對於我嚟講真係一個困擾嚟嘅，因為我長期都好似好缺水，因為我唔中意飲水。咁所以成日都又甩皮啊，又好乾啊咁。你話如果冇血色嗰啲冇辦法，啲內在嘅嘢啦。但係如果你話乾嗰啲，可能都係內在嘅嘢，可能我唔夠飲水唔夠，咁所以我都唔知啦。咁但係所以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個情況。咁希望如果大家有呢個情況，或者有更加好嘅方法可以話俾我聽啊，或者更加好嘅產品可以分享俾我呢，咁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嘅。咁好啦，今日呢段片呢係有少少長，可能有啲囉嗦，咁唔好意思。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好啦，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拜拜，下次再見啦，拜拜。